Hello YouTube，我係綠色朋友。今日咧就同大家睇下呢隻小米最新嘅15T Pro 啦。咁之前都有喺呢條 channel 度同大家 review 過隻14T Pro 同埋隻15 Ultra 嘅。咁事隔1年之後呢， 14T Pro 就有一個升級啦，而家就嚟到15T Pro 啦。如果大家平時有 follow 開我 IG 呢，你就會見到其實好多 story 嘅相呢，我都係用隻15 Ultra 去影嘅。咁所以今日呢條片呢，我哋就要睇下呢部15T Pro 作為15 Ultra 嘅細佬，究竟有幾多成功力啦。我哋先睇下隻15T Pro 嘅外形先啦。圓角方邊嘅鋁合金邊框咧，加上呢一隻6.83寸嘅大 mon 咧，其實拎起手嗰個手感係非常之唔錯嘅。而今次呢個 mon 最高可以去到3200個 nits， 同埋有144個 Hz 嘅 refresh rate 嘅。今次呢隻 mon 咧，個四邊用咗一個超薄嘅設計嘅，四邊咧只有1.5mm 嘅啫。望落去咧，其實個屏佔比係非常之高嘅。咁通常呢啲只有旗艦機先有嘅 feature 咧，我哋今次喺呢部中價嘅15T Pro， 我哋都見到啦。咁機身顏色方面咧，除咗而家用我手頭上嘅呢隻黑色之外咧，仲有灰色同埋最新加入嘅一個 Mocha Gold 嘅顏色嘅，咁就一隻金色嘅機身啦。其實睇落都幾靚仔嘅。咁處理器方面咧，都用咗一粒全新嘅 CPU 嘅，係一粒3個 nanometer 製程嘅 MediaTek Dimensity 9400 Plus 嘅。咁加上有12GB RAM 咧，其實整體喺我用起上嚟嘅時候，嗰個流暢度係都幾高下嘅。咁同埋呢一粒新嘅 CPU 個功耗應該係低啲嘅，因為用起上嚟咧，呢個5500個 mAh 嘅電池咧，係比起之前嘅14T Pro 其實係再襟用咗，個續航力係再長咗嘅。咁另外叉電方面咧，佢同隻15 Ultra 一樣，都係支援90W 嘅有線快充嘅。咁大致介紹咗呢部機嘅基本 spec 之後咧，就要開始講下我最 concern 嘅影相嗰方面啦。嗱，部15T Pro 咧係用緊一個3鏡頭嘅組合嘅，咁分別就係一個5000萬像素嘅主攝鏡頭啦，一個1200萬像素嘅 wide angle， 同埋今次新加入嘅115mm 嘅潛望式長焦鏡啦。咁呢部15T Pro 嘅主攝鏡頭咧，都係用緊 Light Fusion 900嘅 sensor 嘅，再加上今次嘅鏡頭都係一如既往地有小米嘅手錶名曲，就係同徠卡合作。咁其實喺光學質素同埋喺畫面上咧，主攝鏡同 wide angle 個 performance 我一啲都唔擔心嘅。我覺得小米同徠卡嘅呢個合作關係咧，其實係真係有佢嘅優勢喺度嘅。咁一方面你會見到有啲徠卡嘅調色 filter 啦，另一樣嘢就係佢嘅光學鏡頭係可以做到，無論你喺 Y 中睇都好，嗰個顏色個 performance 都係好一致嘅。反而呢個等效115mm嘅潛望式長焦鏡出現喺呢個相對上平價嘅中階機身度，究竟個 performance 又係點樣呢？其實老實講係有啲驚喜嘅。咁本身支長焦鏡就係一個5倍嘅 zoom 嚟㗎啦。咁佢係 support 到一個10倍嘅無損變焦，同埋有一個20倍嘅 AI 放大嘅。咁大家可以睇到個 performance 喺個畫質啦、sharpness 同埋顏色表現方面，其實都係可以媲美到一啲旗艦級嘅電話嘅。咁另外呢支長焦鏡呢，一樣嘢幾神奇嘅，就係佢個最近對焦距離呢係只有30cm 嘅啫。佢唔會因為要就個最近對焦而跳咗去個主攝鏡頭度，然後將個畫面放大嘅。而家佢係可以直接原生地用長焦鏡可以影到近嘢啦。咁同我平時用開嘅15 Ultra 一樣呢，呢隻15T Pro 都係有呢個街拍模式嘅。咁你就可以用一個模擬徠卡旁軸相機嘅一啲 frame lines 嚟構圖嘅。呢樣嘢其實我平時都幾中意用嘅。咁再同大家睇下呢部15T Pro 嘅人像 performance 啦。
其實小米嘅電話有一樣嘢我覺得好 impressive 嘅，其實就係佢個人像模式嘅。佢嗰個 cut out 同嗰個運算出嚟嘅散景嗰個效果，其實係做得好像真嘅。咁人像模式方面都係有 Master Portrait 同埋 Leica Portrait 俾你揀嘅。咁我自己咧就傾向中意用 Master Portrait 多啲嘅，因為影出嚟嘅時候，尤其是影亞洲人咧，個面色睇落係紅潤啲嘅。咁另外呢部15T Pro 咧有個新嘅功能就係小米嘅星辰無網通啦。等你喺一啲冇 network 冇信號嘅環境底下，透過呢個遠端藍牙嘅技術咧，係可以連到另一啲電話嘅，咁就可以當一部 walkie talkie 咁樣用啦。咁另外部15T Pro 咧就用緊小米嘅 HyperOS 3嘅作業系統嘅，咁就再進一步提升咗佢同 iOS 嘅兼容性啦。咁例如你就可以做到一個類似 AirDrop 嘅動作，就可以直接將啲相由呢部15T Pro 過到內你部 iPhone 度啦。部15T Pro 咧分別有512GB同埋1TB 嘅 version 嘅，咁價錢分別就係4599同埋4999嘅。而5000蚊有找嘅價位，呢部15T Pro 應該係暫時市面上唯一一部搭載到5倍潛望式鏡頭同埋1TB 容量嘅輕旗艦手機啦。咁所以總括嚟講，我覺得部15T Pro 係用緊一個中價機身，但係可以俾到一啲旗艦級嘅體驗大家。你會得到一個小米同 Leica 合作一個非常好嘅3鏡頭嘅拍攝平台啦，然後你又得到呢個超薄邊框嘅6.83寸大 mon。以呢一個 package 嘅中價 Android 機嚟講，我覺得呢部15T Pro 係一個非常之抵嘅一個選擇嚟嘅。如果大家喜歡睇我做嘅評測同埋介紹，記得 like 呢條片同埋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咁我哋今日講到呢度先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